唉，真係一言難盡啊，小燕姐姐。唔係，我就係唔明白點解老公都認得錯嘅。我想問下直播間嘅人咧，有冇認錯自己嘅老公嘅？如果認錯自己嘅老公，佢打個一啦，個樣好似嘅咩？即係我依家都唔知點講呵。上班落班嘅時間都唔同嘅。咁呢2個月，咁我同我老公嗌咗交噶嘛。又係嗌得好犀利。佢份人咧係老實，但係咧係太容易冷戰啦。我一嗌交咧，佢就唔同我講嘢。咁我哋都冷戰咗成個零月啊嘛。咁我就諗住咧想同佢和解，就諗住等佢晚上落班之後咧，我就主動下啊嘛，係咪？咁一般我老公佢哋咧，佢就晚上12點左右落班嘅，翻到我哋宿舍都差唔多成點噶嘛，搞完。咁嗰一日咧，我就專登冇着嗰啲底帶，着一條裙。係我開足咗冷氣啊嘛，我就瞓着咗。暖氣係咪？係啊。係啊，暖氣啊。咁我就瞓着咗，後尾咁有人拍門，咁我就冇應啊嘛，我以為係我老公嘅。即係你介意炸家姨唔應佢？係我炸雞瞓着咗，我係等住佢到我身邊，我先咩噶嘛，係咪？即係你諗住我咁樣瞓咗，然之後咧佢拍門，你唔理佢？係啊。咁唔理佢咧，咁唔理佢之後，咁佢自己入咗嚟定係點樣？係後尾佢自己又攞咗鎖匙開門入嚟啊嘛。點會有鎖匙咧？我哋都有鎖匙，因為我係經常冇上夜班，佢係上夜班噶嘛，佢又驚嘈到我，佢又身上有帶鎖匙嘅。咁我開咗門入嚟之後咧，我又詐帝唔知，我詐瞓啊嘛。但係我就即係專登就唔冚被，就專登即係個裙撩翻起身就夾住個屎忽啊嘛。趌高啊！係啊，我當時咧就特登係光咗嘅。我明啦，我一諗到我自己都好難受啊！而家。小燕姐姐，嗰個事咧過咗去，但佢哋會應該自己解決嘅。你幫我先聽下我講。唔係啊，我聽到你難受啊，我唔係聽到佢難受啊，姐姐你真係情商低啊！我聽到你難受啊，我哋直播間好多人好難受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明嘅。明啊！咁我諗住同我老公和解噶嘛，我當時咧我就感覺到咁有人摸我啊嘛，係咪？佢抱住我，咁我即係你當時你自己又以為係佢，係咪咁樣嘅意思啊？係啊，我真係要係佢咯。但係你知唔知啊？佢即係佢搞入去嗰陣時咧，我先覺得真係唔妥咯，即係感覺唔同啊嘛，係咪？係啊，第一時間會覺得點解唔同嘅嗰啲 size？係啊，就咁咯。你點解唔睇清楚咧？其實我就問你，你真係你當時你應該要瞄清楚嘛？你冇理由唔瞄清楚嘅。其實我係好好奇嘅，你點解會入去你先至知道咧？唔係你老公嚟嘅咧？我開始係背住個咩噶嘛，背住佢噶嘛。我都唔知你真定係假嘅，真係，即係你背住佢咁快就入。我真係真噶，我真係。點解你會咁快入啊？咁都咁耐係咪？咁耐冇咩咁自己都有咩噶嘛？都有呢個諗法噶嘛？你點會有呢啲諗法嘅咧？咁我都係專登等佢噶嘛，係咪？咁我當時覺得你等下我先，我省啲鼻涕先得唔得？好嘅，我就諗住大家和好嘅，所以我咪咩咯，係咪？當時又關注個單嘅，咁咪冇去注意咁多嘢咯。佢入咗嚟之後，我先覺得即係唔似我老公咯，係咪？咁我就慢慢唔係啊，你入咗嚟先至唔似個老公啊？定係佢即係佢入咗去房，定係入咗去嗰條通某道啊？佢都上咗床咯。即係點啊？即係入佢係啊，佢上咗去噶嘛？咁佢係入咗去，係狗入去，好辛苦啊！我我覺得唔妥，我咪轉個頭慢慢睇過去咯，我先知道原來佢唔係我老公，係我同鄉咯，係咪？咁老師你話咯，佢都入咗去咯，咁我講會實啦，係咪？咁冇理由話冇繼續噶嘛，係咪？咁我哋咪繼續做完佢咯，咪當做咩冇發生過咯，係咪？咁老師你話咯，我咁啊，我依家真係。咁我哋事後咧，我就諗住大家都當咩冇發生過噶嘛，我自己都覺得好翻騰嘅。咁但係我同鄉咧，佢就解釋，佢晚上佢請咗假，咁我老公叫佢翻嚟拎嘢噶嘛，咁佢開門見到我嗰個樣，佢就忍唔住咯。咁小妍姐姐，咁依家我係有咗 BB 啊，我想問一問你咧，我應唔應該將呢個
細路生落嚟咯。咁點解你要生落嚟咧？因為我同我老公結咗婚咁多年，一直都冇唔想。陀唔上即係你冇小朋友嘅，你今年幾大？我今年40啦，我好認真對呢件事噶，我已經去咗家豪好多次，我係冇乜問題嘅。我就叫我老公，我就叫我老公去，我叫我老公都去睇一睇噶嘛。但係我老公咧勉勉強強去咗一次就唔去咯。小妍姐姐，你話真係唔好意思啊，我已經連過一些情感直播間咧，真係好難解決呢啲事啊。哦，即係你到處亂嘅。係啊，我有去問，咁我呢件事真係就可大唔大，可細唔細啊嘛，係咪？我都想問清楚啲咯。咁我估計我呢度都冇乜嘢嘅，你好彩你拎咗名嘅，講真嘅。咁小妍姐姐，你話我依家都40歲啦嘛，係咪？咁你話我要唔要呢個細蚊仔？可能就係我呢輩子唯一可以做媽媽嘅機會啦。我同我老公兩個人冇細蚊仔，我哋就領咗一個女，今年都咁其實有個女都得啦，你好想要呢個小朋友係咪？係啊，我好想當一次媽媽咯，我想自己生一個 BB 啊嘛。你不如咁樣啦，你直接攤牌啦，同你老公。係我就唔知我攤牌之後，我老公可唔可以接受咯？咁其實如果你攤咗牌之後，你老公唔接受嘅，咁你自己可以養活個小朋友咪得咯？你個目的就係想要一個小朋友啫，係咪先？係我想要一個小朋友，因為我係我最後嘅機會噶嘛。咁我又唔想家庭即係散咗咯。咁其實你都在乎你老公嘅。係。你叫你老公一齊連上嚟傾下啦。如果咁樣嘅，你話俾我知。小妍姐姐，你可唔可以說下，即係可唔可以勸解下佢咯？我哋即係你可以連佢上嚟一齊傾，但係你要有心理準備。你有咗你個老鄉嘅 BB，咁你老鄉知唔知啊？佢唔知㗎，我都未曾同佢講過。咁你想唔想你老鄉負責任啊？我係想我同我老公一齊嘅，我都唔想我話同鄉一齊嘅。即係你同鄉你就當唔當，等你同鄉唔知，當你同鄉唔知係咪？係。嗱，呢個朋友仔咁好難講㗎喎。你話第一次入咗咧就有咗，咁你到底一次定係兩次定係三次定係真係得一次先俾佢搞咗？咁我都係冇心之失啊，我都唔想話做錯嘢嘅，係咪？就一次噶嘛，就嗰一次咯。咁呢啲嘢點講咧？唔可以將我講得咁壞嘅，我真係冇心做錯呢啲嘢噶。唉，老實講啊，我建議你好想要呢個 BB，你不如咁樣啊。如果佢唔知嘅，你個老鄉唔知嘅，你就直接同你老公講，你自己係即係你自己俾佢鎖匙老鄉，然之後搞到佢入咗嚟。我當時我計高，我以為我自己計高咗，然之後咧佢就追咗入去，明嘛？小妍姐姐，佢追到差唔多嘅時候，我先至知道嗰個人唔係你，當時佢都肥晒啦。咁你肥晒，你叫我點樣啊？我都使唔切啊！你肥就肥啦，係咪先？但係佢肥咗入去我子母宮嘛。咁佢都肥到我半生半死啦，當時手軟腳軟啦。我自己都唔知道六神無主，啱啱咧我個卵咧又排出嚟。